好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咧就介紹呢本卡簿啦。咁就有張卡嘅，就係咁啦，一聲啦，一聲啦，人哋睇唔到啊！一聲啦，一聲啦，係啦。喂，咁咁而家就可以介紹，但係咧大家揾啲嘢係啦。係啦，咁就係啦，咁樣啦。我得一張五星嘅啫。係啦，咁可以俾大家睇。五星啦，大家一份一份。咁呢度咧閃嘅，都最勁呢隻咯，揀埋最勁呢隻，揀埋最勁呢隻，咁好啦，呢張就都會出，好啦。然後邊個想要 IC 卡嘅話咧，就自己買噶啦。不過而家咧就100回嘅啫，冇400回噶啦。就咁啦，呢隻廢卡啦，都廢卡嘅。呢張兩星特別靚，可以俾大家睇下嘅，俾大家觀察下都可以。咁絕版卡啦，2張。2張啦，都未啊，剩翻10件咋。好啦，咁就差唔多介紹完畢噶啦。都未啫。好啦，跟住就後邊嗰啲都係全廢卡嚟嘅啫，希望仲有一張 iPhone 卡，希望大家 like 我或者 subscribe 我，拜拜。